成為最強 Creator， 贏取10萬蚊現金及2015年電影演出機會。我要出人頭地，哥，我要全世界嘅人都睇到我嘅 MV， 聽到我嘅歌。我要搞笑，我要填詞，我要搞笑，我要填詞。做嘢啊你！我要唱歌。實現夢想唔係一朝一夕嘅事，佢哋4個行出咗呢一步，透過 YouTube 呢一個媒介，一步步實現夢想，你都可以。立即登入Dimple.tv，填妥網上報名表格及上載參賽片段，你就有機會獲得10萬元現金獎、2015年電影演出機會及其他豐富獎品。哇！有成10萬蚊獎金啊，正啊！有得拍戲添㗎喎！我幫你哋報咗名咯哇！有咩啊？評判啱啊，嗬？評判啊！報名做評判，我暈啊！幫手啊！報名啊！戴眼鏡啊！評判啊！快啲參加香港最強新秀戰2014，俾全世界人知道你嘅能力、你嘅想法，拍一條片改變一生。喂，各位世界龍中心嘅朋友，大家好！俾啲熱烈啲嘅歡呼聲嚟聽下先啦！你哋捧小花㗎嘛？我見到好多，喂，小花 fans 嗌下先。哇，小花今日特別多 fans。喂，大家好，我係邵志峰啊，歡迎大家嚟到香港最強 Creator 新秀戰2014嘅決賽現場啊！最強嘅 Creator 咧將會喺今日誕生咯喎，咁啊勝出嘅 Creator 咧將會獲得10萬蚊嘅現金獎同埋2015年嘅電影演出機會。10位嘅 Creator 咧經過咗2個月嘅努力，喺網上面咧總共拍咗14條嘅短片，除咗咧累積咗超過40萬嘅點擊率之外咧，亦都累積咗好多拍攝網上短片嘅心得嘅。咁啊呢個時候咧，咁不如我直接咧就跳到最後一個環節頒獎啦，好唔好啊？俾掌聲先啦，頒獎。個獎喺度，唔係講笑啫。呢個咧就唔係今日我哋頒嘅獎，呢個咧係我哋呢個節目得嘅獎，新鮮滾熱辣。喺尋晚咧，我哋4位評審咧係特登飛過去台灣嗰度咧去攞呢個獎。呢個獎叫咩名咧？呢個獎叫做2014 YouTube 年度最強網絡節目獎。俾啲掌聲，我哋嘅台前幕後嘅工作人員，咁多位辛苦咗2個月啦。好啦，咁咧喺呢個時候咧，我哋有請啱啱喺台灣運到嘅4位評審出嚟先，好唔好啊？第一個，我哋有請網絡達人明仔。明仔咧就即係唔需要我多介紹啦，係咪先？大家應該有睇過明仔網上短片嘅朋友，拍下手掌嚟聽下先。啊，好有品味啊！在座嘅人士都呢個特別嗌，你嗌多次。啊，真係好嘢！阿明仔，喂，其實你拍咁多片，你自己知唔知其實你網上面嘅片咧累積咗幾多嘅點擊率，同埋你有幾多人訂閱你嘅 YouTube channel 啊？冇 mon 住嘅喎，唔會 mon 住自己有幾多嘅喎。你自己啲嘢唔知嘅咩？唔會知道嘅喎。等我講你知啊，原來啊，而家你喺網上面嘅訂閱人數咧已經有253,373人啦。啱啱多咗2個啦又。嚇？啱啱轉頭講都有多2個，而累積咗嘅瀏覽次數咧就係3,157,3,476個 views 嘅。多謝多謝。俾啲掌聲俾睇先。呢個做㗎，呢個統計。嚇？唔係啊，你啱啱俾我嘅頭先。係嘛？嗱，喺 YouTube 上面咧，為咁成功咧，即係拍咁多好嘅作品咧，有冇啲咩心得話俾大家聽？心得，其實我冇咩計算㗎，我都係諗到有啲乜嘢就拍出嚟咯。哇！一開始都係咁樣。你冇計算都3000幾萬 view，有計算仲得了嘅？係點計啫？3000幾萬係咪先？係咯。我都唔識計啦，幾多個零？唔係，最緊要就係諗到有啲乜嘢題材啊，或者係覺得係咯，關自己事嘅，最緊要 down to earth 咯，我覺得做 YouTuber 緊要。將自己生活 share 出嚟啊，諗到咩就拍啊。揭開出嚟。係啊，將我自己
心扉敞開俾大家，咁啊 OK 嘅。俾啲掌聲，冰仔。咁啊，冰仔請你坐先啦。好啦，我哋要請第2位嘅評審出嚟啦，人靚聲甜嘅小花。嗨，大家好。喂，你好小花。喂，咁啊， Hi 小花嘅片啫，大家有睇過㗎係嘛都？喂，冇聲嘅，點解突然間出場咁多聲？我有。有，俾掌聲聽下先。有。有品味啊！咁啊，係即係其實你嘅 channel 即係除咗化妝片之外咧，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片喎，即係例如唱歌啊、去下旅行啊、lifestyle 嘢啊，有煮嘢食添啊，咁教學啊，係嘛係啊？有啲遊戲節目啊咁樣啊，係啊即係好豐富，即係好豐富即係仲好睇過電視台嘅喎，你嗰個 YouTube 咁又 channel。唔好咁講，我咁咧啲低成本製作啫。咁啊，創作一個短片，其實你嘅靈感係嚟自啲咩咧？其實靈感啊，其實真係老土啲講句係真係嚟自於生活嘅一切咯。即係其實而家最好㗎啦，因為其實搞咗呢一個 creators 嘅比賽咧，我就識得咗更加多嘅 creators，又同阿明仔佢哋又熟咗啦。咁於是乎咧，佢哋都係一個創作人嚟㗎嘛。咁一班創作人群埋一齊嘅時候，就會激發到更加多嘅創作。咁嚟緊嘅作品咧，我相信會更加高質㗎。咁希望呢個比賽可以培養到更加多嘅創作人出嚟，咁你大家就越嚟越多創作啦。好俾掌聲小花先，耶！請你落去坐坐。好。好啦，跟住落去第3位咯喎，知唔知邊個啊？你又知嘅，大聲啲講一次。好嘢啊！我哋有請拍 YouTube 拍到啱啱拍完個廣告嘅姜檸樂。早晨，早晨。喂，你好。哇，點解咁嘅？即係有靚仔啊嘛，冇辦法啦。好啊。喂，姜檸樂，咁你喺 YouTube 上面俾人哋嘅印象就係啲即係搞笑啲啦，同埋即係會搞一啲惡搞咁嘅嘢啦，係咪？咁我知道你有夢想，你有個夢想，你夢想咩啊？夢想係做填詞人。係啦，即係有睇過姜檸樂影片嘅人都應該會知道啦。咁點解會走咗去即係想做填詞人，又走咗去即係拍 YouTube 片咧？都係咁巧合嘅啫。咁巧，即係本身擺啲歌詞上網，但係嗯有人叫我出樣，咁我咪試下拍咯，拍下又會有人睇咁樣。係啦。咁係咯，唔知點解睇係咯睇你又睇唔通，我又唔拍咩？係咪先？係咯。咁就成為咗一個 YouTuber 啦。係。好啦，俾啲掌聲啊姜檸樂先。好啦。咁啊，請你落去坐先咯。好，過嚟。唔好跳落去啊，姜檸樂，係嗰度有樓梯嘅，係。佢可以即係諗下拍動作片都得。好啦。最後一位啦，犀利啦，係咪啊？最後要請呢位咧，就係我哋今次 Creator 呢個節目咧最重要嘅人啦。佢除咗咧係擔任評審之外咧，亦都係咧成個節目嘅總監同埋導演嘅。我哋有請恒仔。喂，恒仔。Hello。喂，你好。恒仔咧就佢本身就係湯力，即係一隊樂隊湯力嘅主音啦。湯力以前都拍好多片放上網啊，我都睇好多啦。咁亦都係 MV 嘅導演啦。廣告嘅導演啦，好長喎！你嗰個資歷真係。但係點解佢今次無端端即係踩過界，會走嚟去搞呢個咁嘅一個 YouTube 嘅一個節目呢個 creator 咧？其實係同咁多位評審一齊 generate 咗呢個 idea 出嚟。咁因為大家都好中意拍片，咁亦都係因為 YouTube 呢個媒介幾乎係改變咗，即係成個人生係改變咗啊！亦都認識咗好多新朋友。咁就同佢哋傾過，不如試下將一班都好中意拍片嘅人聚埋一齊，去拍多啲節目，試下可唔可以將呢個夢想繼續延伸開去，或者改變更多人嘅一個生命咯。咁所以就於是乎夾埋一齊，就做咗呢個 creator 節目出嚟。相信今次參加呢個比賽嘅朋友，可能都已經改變咗佢嘅生命。希望透過呢個比賽，有更加多中意創作嘅人集合埋一齊，拍更加多片，好嘛？再俾啲掌聲啊，恒仔先，同埋恭喜恒仔，尋日呢個節目攞咗獎，再一次恭喜你。多謝晒。呢個係真係我都想講下，多謝晒台前幕後呢2個月嘅辛苦，多謝阿癲，亦都好辛苦幫呢個節目做主持。俾啲掌聲所有嘅台前幕後同埋參賽者同埋評審 ，thank you 晒。thank you， 多謝晒恒仔，唔該晒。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就有請10位參加咗今次比賽嘅 creator 咧，逐一出場啦。我哋有請第一位嘅就係年紀細細已經開始拍片、拍 YouTube 片嘅 Andrew。跟住落嚟就係今次喺網上面咧俾人
鬧得最勁嘅阿奕，肥仔奕，由澳洲遠道而嚟，翻嚟香港參加呢個比賽嘅 Janice， 剪片王健健，寫劇本唱歌咧都樣樣皆精嘅女神 Coco Cherry， 仲有啦就係我前輩由電影轉戰去到 YouTube 界嘅重量級，但係即係身材唔係好重嘅甜土輝輝哥。好啦，咁不如即係大家講下即係今次有啲咩經歷啦，即係今次有啲咩嘢想分享。輝哥講兩句。其實我參加呢個比賽之前咧，諗住就係做幕後，唔做幕前嘅。但係後尾先知道賽制要出鏡之後咧，就而家決定咗以後我做幕前啦。係。即係跟住落去就會有多啲輝哥嘅演出嘅作品啦。我又問下阿奕啊，阿奕，即係喺網我睇嗰啲留言咧，你哋有冇份鬧阿奕啊？呢度有嘅拍下手唔該。喺網上面即係好多人即係抨擊你今次呢個參加嘅比賽有咩感受咧？我係好開心有機會參加到入到10強啦，咁我覺得參加到呢個比賽我學到好多嘢啊，咁都識到好多朋友啦，咁大家都係有實力嘅 creator，咁希望嚟緊可以有更多嘅合作機會，同大家玩得開心啲。Thank you， 唔該晒阿奕。好啦，咁咧跟住咧，我哋有請犀利啦，即係今日有機會喺呢度爭奪到10萬蚊現金獎同埋電影演出機會嘅最後3強嘅 creator， 包括白露、Isaac、浩南。好啦，咁啊3位要問下你哋啦，因為你哋即係3強啊，主角啲啊，所以會遮住後面嗰啲啊。即係唔係照遮住得啦，唔係咁啊！即係不如講下你哋感受，順便拉下票咁樣啦，好唔好啊？即係順住先啦，阿浩南先啦。咁啊，今日好開心啦！大家過嚟支持我，諗全部都係我 fans 嚟㗎啦，咁啊唔使多講㗎啦。咁啊，大家係啊，喂，浩南啲 fans 拍下手先，都幾多。好啦，下一位啊，白露咧。嗨，大家好。喂，犀利喎！喂，白露點解下面嗰個女仔同你一樣樣嘅？我家姐嗰個係我家姐。孖生嘅你哋。係啊，調轉咗啊嘛？係啊，冇錯。好開心可以參加到呢一次嘅比賽啦，覺得呢一次比賽真係好珍貴嘅。咁希望大家可以睇到我嘅成果啦。咁就係啦，我將我嘅心機同埋所有嘢都拍咗喺我一陣要播嘅片裏邊，希望你哋到時可以細心欣賞。好。Isaac， 各位好 ，hello，好開心今日可以嚟到呢個。佢見到你好興奮啊！冷靜啲。手安無措啊！好開心今日嚟到3強呢個場地。咁其實一路都好艱苦嘅個比賽，咁但係當中學到好多嘢。咁希望之後可以拍多啲關於功夫嘅作品俾大家，支持功夫超人。好。唔該晒，就係嗱，除咗佢哋幾位4位同埋4位評審之外咧，今次咧大會咧仲安排咗3位分別喺電影界啦、電視界啦同埋歌唱界咧都非常發展得好好，同埋好有心得嘅星級評判咧嚟到咧同我哋一齊睇片評分嘅喎。咁咧首先第一位咧，我哋有請我近排就追套劇就係咁睇，就睇呢套《選戰》。我哋有請張貴龍。黃宗耀 BB，Hello， 點啊，邵志峰？喂，我想話咧，更正翻你少嘢先。我頭先喺後面聽到你話，其實我哋分別喺電影界、電視界同埋歌唱界咧，係錯㗎。係咩？仲有咩界別？誒，我又唱歌，又拍戲，又拍電影㗎嘛。咁咪3個界別你都有份咯。係咯，啱啊。跨曬啊！你3個都係3個界別。係，冇錯。哇 ，fit 得好勁。好，跟住咧，我哋有請新戲啊，嚟緊有套電影啊，《一獄一世界》嘅男主角。張建聲 Justin，
嗱話俾你聽係，Justin 都係唱得之人嚟㗎。好，喂，你好阿癲。喂，你好啊，你好啊，喂。喂。冇問我啦，我減肥㗎啦，係啊，知㗎啦，知。唔係，我頭先一見到啊 Justin， 我以為，哎呀，你減得咁快嘅，點解塊面瘦咗嘅？大家有睇報紙都知道啦，即係佢拍嗰個電影咧，增肥幾多磅啊？其實仲喺度嘅。哦，睇得出。200啦，200磅係。犀利，希望你減肥成功啊 ！Thank you。我會同你一齊跑步㗎啦。係咪真㗎？係啊。好啦，你養傷先啦。好啦，我哋繼續有請啊！呢個犀利啦，年紀最輕，但係資歷最深，係我哋全部人嘅前輩嚟嘅，作品又最多，即係歌舞又精湛，又係扮嘢王，欣宜，再哇！你真係講我幾唔好意思出嚟，多謝你啊 ！Hello， 大家好，Hi。喂，三位有冇啲咩有啲咩評語，即係去俾下大家啊，即係鼓勵下佢哋啊？我諗啊，我其實對自己對拍片咧呢一樣嘢冇乜經驗，我啱啱先至開始咗。你都叫冇經驗啊？唔係，即係我嘅意思係即係譬如網上嘅呢啲片啊，因為我啱啱先開始咗一個 YouTube 嘅 project 啦，咁就唱啲 cover 歌啦。咁我其實係嚟學嘢嘅。哦。係啊，所以不如大家有啲乜嘢意見，俾多啲俾我啊。係啊，等我可以得取到多啲 like 啊。好啊。係咯。阿 Greg 咧，我覺得做 YouTuber 要勤力咯，即係要經常有一啲新嘅，好緊貼時事啦，好緊貼潮流啦，要多啲 upload 一啲新鮮嘢先有 like 到咯。如果唔係，好似我咁咧，我個 YouTube channel 得5條片嘅咋，我一年 update 一次咯，就係我嗰個 show reel 我自己嘅作品集，一年 update 一次，所以冇乜人點嘅，冇乜人睇。Justin。其實在座咁多位我全部睇過晒嘅。哦。佢 Creator 呢篇我有睇嘅。咁啊，再加上明仔啊，再留下呢4個朋友啦，四條朋友都係我啲好朋友嚟嘅，係啊。咁啊，同埋我見到頭先有個大 J 係嘛？大 J 係咪喺度啊？係啦，我有睇你啲片嘅都。哦。咁所以咧，我就覺得YouTube 係越嚟越盛行嘅。咁同埋就係最緊要都係 create 一啲嘢，係啊。我哋中意睇 create 作為一個觀眾，睇你條橋。好 ，thank you， 唔該晒 Justin。咁喂，咁多位 creator， 你哋即係收到啦，係嘛？啊，講多謝先得㗎。多謝晒。好啦，咁我哋有請3位評審咧，可以落去就座先啊。好啦，咁啊，進入今日嘅戲肉嘅環節啦喎。咁咧就係睇片評分嘅時間啦。咁咧今日咧，即係3位嘅決賽嘅 creator 咧，佢哋咧圍繞住聖誕節呢一個主題咧，分別咧創作咗3條短片。喺過去嘅一個禮拜咧，亦都已經放咗上去 YouTube 嘅上面，俾網民去評分同埋俾 like 嘅。咁咧，今日咧佢哋將會喺現場咧播放佢哋嘅作品。現場觀眾咧睇完呢3條片嘅時候咧，咁你哋咧係有權咧去評分，去選，冇錯，手上邊有張飛啦，係啦，去選擇咧你哋心水嘅影片。最強嘅 creator 咧就會喺今日誕生啦，得到10萬蚊嘅現金獎，同埋2015年嘅演出機會。緊唔緊張啊3位？好緊張。其他人得唔得佢哋緊張啊？好緊張。好啦，咁啊，我哋咧剩翻阿爸 Lu 喺度先，好唔好？我哋其他咧就其他朋友落去坐先。嗱，根據參賽者嘅英文名嘅順序咧，我哋咧第一位咧睇嘅咧就係睇爸 Lu 嘅片先，係嘛？爸 Lu 可唔可以介紹一下你嘅片先？呢一條片咧，其實係忠於翻我自己啦，因為我自己本來都好中意拍一啲微電影嘅類別嘅。我都睇過啊。係啦，咁所以咧我自己今次決賽嘅片咧，就因為即係最後都係覺得自己好似勝算都唔係太大，或者都抱住一個輸贏都即係去到呢一個階段，輸贏都唔係太重要嘅心態。未到最後未知㗎。就係咯，就總之就係想拍乜就拍乜咁樣啦。咁其實呢一條片都有啲悲傷翻我以前咧自己嘅個人經歷嘅，即係入邊嘅女主角會去離家出走啊咁樣，但係呢一啲經歷我都經歷過咁樣，咁所以就好希望用翻呢一條片去對我家姐同埋我媽咪表達翻。家姐媽咪喺邊度？嗰度去表達翻對佢哋。喂，你家姐同你一樣咁喪喎，都係。就係表達翻對佢哋嘅感激咯。好啊，咁啊，我哋事不宜遲啦。咁啊，我哋讓一讓個位俾大家睇睇爸 Lu 嘅參賽嘅聖誕節短片啦。
喂，絕對飛釘，你而家係咪屋企啊？我有人約，有啊。冇嘢啦，玩得開心啲啦嚇。最後結宵近排點啊？係啊，聖誕節你而家出嚟玩好唔好啊？有，我同蔡心佢哋玩啫嘛，係啊，係啦 ，Merry Christmas。喂，小花，恒仔，明仔，喂，姜樂點啊？唉，聖誕節街上面一啲就拖住手，一啲就係同屋企人出嚟玩，仲有同 friend 睇燈飾嘅添。我呢，自己一個喺度生勾勾。你叻啦，聖誕節先嚟離家出走，而家夠晒威啦。火柴？點解會有火柴喺度嘅？你喺邊度嚟㗎？點解無啦啦會有零食跌落嚟㗎？對開嚟食下先。冇啦，停咗啦。係零食，係我最中意嘅零食啊！發生咩事？做咩食火柴？我一定要快啲去食嘢。食嘢啫，唔使要啲咁嘅音樂啊嘛。呢個係 waiter 嗱，佢做咩摸我個頭啊？咁蒙嘅，呢個到底係男朋友？喂，唔好走啊！做咩走啊？做咩每次都係喺最好嘅時候先識㗎？快啲！你就俾我睇到我最想睇嘅嘢啦。呢個就係媽媽啦。我隔離呢個咧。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媽咪，阿妹返咗嚟啦！返嚟啦！媽咪同家姐。今個聖誕節，我一定要同佢哋一齊過。家人係你嘅最強嘅後盾，你家人喺度啦，好感人嘅一個聖誕節嘅影片啊！好啦，咁啊，不如聽下評審有啲咩意見啦。而我見到明仔好想講喎，嚟啊！喂，係
我本身我之前已經睇過一次㗎條片，但係我冇講粗口啊，點解杯我？好啦，係啦，我本身之前已經睇過一次，咁今次你上到台，你分享咗自己話之前其實都有離家出走嘅經歷之後，我再睇翻條片有另外一個感覺，係啦，因為喺網上咧拍短片嗰幾分鐘嘅時間，你拍一啲感人嘢咧係好大膽同埋好難做到嘅，我自己都做唔到。即係你話輕鬆搞笑嗰啲反而會容易咗，但係你拍感人嘢係危險嘅。但係我覺得今次係恰到好處啊，拿捏得同埋你嘅演戲都演得好好，俾啲掌聲啊嘛！多謝多謝，犀利啊，白鹿！係咯，好好嘅編劇同埋你所有分 shot 啊鏡頭嗰啲做得好仔細，我好中意嘅。唯獨是係開頭可能長咗少少啦。如果將個開頭嗰個 opening 嗰度縮短翻，即係打極電話都揾唔到人嗰個位可以短翻少少就好好。但係總括嚟講係 very good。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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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哋睇下呢邊嘅評判啦。咦，Greg 想講喎。其實好 beat 我喎，真係唔好意思啊！我哋講粗口之人係好多 beat 嘅。其實我覺得好好嘅。略嫌 VO 多咗少少，我覺得即係自己講嘢嗰個，我覺得有好多嘢係俾觀眾去感受會多，嗰個體會會多啲咯。但係我覺得有幾點係好好嘅。第一，佢情感好好啦。第二就係佢識得植入式廣告啦，即係好有潛力啊！係啊，要好中意食零食啊！係啊，要揾廣告啊，食零食就一定要零食物語咯，好緊要噶嘛。第三，我覺得佢好有潛力，點解咧？佢啲片夠暗啊，同 HKTV 個風格好似 hit 㗎會選戰啊！係啦，啲 shot 夠暗得㗎啦。但係而家有光嘅版本啊，選戰唔緊要㗎，有啲人調光，有俾啲人做下啱㗎啦，暗啲好，暗啲好。俾啲掌聲白鹿，唔該晒佢。多謝。咁啊，白鹿喺內坐坐先嚇。唔該曬。好啦，跟住咧，我哋有請第二位嘅 creator 啦，浩南。輕輕介紹下你拍嗰條片好冇？我條片咧就係用一個搞笑嘅方法嚟展現我對聖誕節嘅感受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enjoy 一個聖誕節。咁就開懷少少，就不論自己用咩方法都好，可能搞笑啊、成啊，都要用自己嘅方法努力啲爭取。呢個世界可能好荒謬嘅，但係希望大家都盡自己嘅努力，爭取自己嘅方向。咁認真嘅，突然間好少見到你咁認真。條片係咁認真嘅，其實唔知大家識唔識睇嘅。咦？挑戰你哋喎！喂，現場你今日有冇屋企人嚟咗？今日有啊，嗰位咧啊，喂，你細佬啊？我大佬啊。大佬。好啊，我哋咧睇睇阿浩南嘅影片先。呢邊啊。如果你唔係小朋友，你會對聖誕節又愛又恨。街邊每個人都成雙成對，我好傷心。是因女朋友，我有2個，冇數錯嘅話應該係。浩南 BB 買零食俾我哋啊！呢個好好味啊！你哋已經食咗好多啦，再食今晚食唔落飯嘅。嚇！但係全部都係日本入口嘅喎，好味㗎！你買俾我哋食啦，浩南 BB，你係咪唔愛我哋啦？係咪有咗第二個？傻啦！妖，真係你阿哥。打得好！聖誕節先嚟搞啲咁嘅嘢啊，麥生，你女朋友話你非禮佢喎。我冇非禮佢喎。咁你有冇打佢啊？我。你又話冇，佢又話有，咁即係玩阿 Sir 啫。你今日做咗啲咩？我今日晏咗起身，約個朋友傾下嘢。跟住點啊？跟住約佢出嚟，咪唱嗰首歌啊。我出嚟聽下。好啊。唱。對唔住。睇陣先，首歌咩 key 㗎？啊 C key 嘅。好，唔該你繼續。Lazy Sunday, wake up in the late afternoon. Call Parnell just to see how he's doing. Hello, what up, Parn? Yo, Sandberg, what's cracking? You thinking what I'm thinking? 又話俾個叔打咗拳嘅，冇傷嘅。個叔有冇事啊咁？冇事，佢斷咗隻手啫嘛。斷隻手係嘛？有冇攞嚟啊？有啊。嗱，唔喐佢啊，證據嚟㗎。喂，你頭先首歌咧同聖誕冇關嘅。我唔關事嘅。我慣咗出街之前都唱隻歌。咁個叔做乜打你啊？除咗你樣衰一滯之外，佢仲樣衰啊！有咁嘅人？喂，快帶我睇下。我有雙食小學位嘅喎，你有雙食小學位關我春事啊！俾糖我食啦，
然之，你同我去呢口屙督屎人啦！好。喂，你啱啱做咩啊？我搞啲僆仔點樣食咧？咁你約我出嚟做咩？我想搞個聖誕節 party，想問下你哋有冇興趣？唉，食咩大 party 啊？你諗下 ，Mary 又唔肚啊 Julie 啊，德哥又俾綠帽阿賢帶，仲邊會好似以前 party 咁啊？我唔明白點解你哋唔肯利用下聖誕節嘅氣氛，開開心心咁聚下。唉，計我話最有節日氣氛嘅，梗係新年啦，又有利是鬥。其實聖誕節係講人與人之間嘅關懷，唔係下下都講錢。人與人之間關懷，你睇下，我哋上次成班人追巴士，你細佬俾車撞死咗3個禮拜啦，都冇人理佢，關咩懷啫？嗰個唔係你細佬嚟，死埋喎！冇理由啊，佢追巴士應該勁過好多喎。咩啊？上一句你講多次。我話我細佬一樣。唔係呢句啊，再上一句啊。我話我着咗條紅色褲。棉質㗎嘛？尼龍。係喎。繼續啊！咁我朋友又唔騷我啦，咁我咪自己行街。咁我見到個人一代二代好辛苦。阿婆，做咩一抽二掕啊？我幫手啊嘛。哇！做咩？你個撲街都幾好仔喎。咁幫下人係要嘅。咁你仲有冇嘢想講啊？冇啦。你自己識講啦，聖誕節係互相關懷㗎嘛。走啦。走。走啊！不過下個禮拜要翻差館報道。你屋企近油麻地定係沙頭角啊？油麻地。好啦，沙頭角啦咁。由我細細個開始，我一直俾聖誕節氣氛吸引住。聖誕節大餐、裝飾、交換禮物並唔係一味錢行頭，但每次聖誕節感覺同我印象中都唔同，人依然冇互動。唉，真係你老。哇！你真係啱時候嘅。你知啦，而家香港經濟不景，收保護費啊嘛，又玩周星馳，你悶唔悶啲啊？唔係啊，我想食零食啫，俾零食我食啦，好唔好？嗱，攞去啊！望到個弱智仔咁開心，令我明白到咩日子都好，節日嘅氣氛只不過人做出嚟嘅啫。想個聖誕節覺得好啲，不如開懷少少，例如簡單咁分享下自己嘅零食，仲有同你隔離嗰個講聲聖誕節快樂。你食屎啊！麥生，你又嚟啊？其實咁樣過聖誕都唔錯。哦，喂，咁呢個時候我哋聽下評判有啲咩評語。咦，恒仔想講啦。喂，我諗浩南，我哋都講下浩南係喺成個比賽裏邊咧，成日我好想開佢個腦嚟睇下究竟係咩構造。佢成日拍啲嘢都好似圍繞住一個 topic，但係其實又冇圍繞住個 topic 嘅。跟住跳嚟跳去，但係往往就係呢一啲片咧，係令到人哋好開心，同埋因為唔知講乜嘢咧，就好想睇多一次嘅。咁我覺得係一條非常之咁跳通，亦都好適合喺 YouTube 度好好睇嘅、好有娛樂性嘅一條笑片嚟嘅，非常之咁厲害。好，啊頭先我見到阿欣怡睇得好開心啊，笑得，不如欣怡講下啊。係啊，我睇得好開心啊！我好欣賞你咁 random 嘅呢一個 humour，即係唔知你幾時會做啲乜嘢，同埋我覺得你啲 shot 咧好靚啊，尤其是喺差館同阿 Sir 傾緊偈嗰陣時咧，跟住唔記得 pan 過去俾阿 Sir 咧，嗰度好得意，同埋我覺得你諗到原來係諗咗好多細緻嘢擺入去嘅咯。但係我唯一一個問題就係咧，你有陣時cut。即係我知道你想可能個節奏快啲咁樣啦，但係有陣時可能有多一個 beat 喺度咧，即係個停頓位再多半秒咁樣咧，會爭好遠。係啊，唔該你。 Thank you。Thank you， 唔該晒。咁啊，可以落去坐坐先咯。好啦，我哋請第三位 creator 出嚟啦。Isaac。Hello。介紹下你跟住落嚟嗰條片先啦。好，咁我嗰個片咧就係叫做男人都是聖誕老人啦。咁想講嘅意思就係每個男人都好似有個包袱咁啊，好似聖誕老人拎住個紅袋咁，有成日送啲禮物俾女仔。咁但係咧，啲女仔咧就好少話送翻嘢俾佢哋嘅，好少話送翻俾男仔嘅。咁個節奏就比較慢嘅，因為想個感覺凝聚少少，就少啲 VO 嘅。
咁希望用啲畫面去講個感覺出嚟。好啊，喂，咁我哋而家馬上睇睇啦，好嗎？我係聖誕老人，每逢聖誕，我都要準備送啲咩俾人。每個女人對住男人嗰種單向性嘅思維同諗法，就好似對住聖誕老人咁，就永遠唔會諗幾時同埋點樣俾嘢我哋。佢對我哋嘅需求就好似源源不絕，但我哋對佢哋嘅要求就永遠都係無可奉告。男人，我想問每日都做緊聖誕老人啦。Starry, starry night. Paint your palette blue and gray. Look out on a summer's day with eyes that know the darkness in my soul. Shadows on the hills. Sketch the trees and the daffodils. Catch the breeze and the winter chills in colors on the snowy linen land. 為咗打破呢個不公平嘅待遇，我向耶穌許願，希望佢俾翻個好嘅聖誕俾我。耶穌同我講：你條友仔，我叫你派聖誕禮物，你依家問我？好，就念咗你每一個聖誕都係做 provider 咁耐，我就一次過俾2個你。個個男人都係要呢2味，是但一種㗎啦。Yoyo 同 Vienna 簡直就係一個魔鬼，一個天使，一個餵酒，一個餵雪糕。冇錯，佢哋2個都對我好。所以我要作出抉擇，睇佢哋禮物俾咩，我就揀是但一個。Yoyo 可以令我忘記所有煩惱。冇錯 ，Yoyo 真係好吸引，幾乎把持唔住。今日有啲唔同。咦？你嘅耳仔一望我要你講嘢先啊！講都唔得。唔得，你今日好特別啊！日都唔得。咁樣住，先會揾嘅。答先。一啖。嗰晚Yoyo好醉，飲咗好多酒，好放縱，醉生夢死。可以嘅話，我希望呢一世都唔死，繼續醉落。而 Vienna 就俾到另外一種感覺我，令我真信愛嘅存在。你以後要嘅嘢，我都會好似聖誕老人咁送俾你。每朝早擘大對眼，我都會將佢擺喺你嘅聖誕樹下面。但係我條衫好長啊，你睇下都好啱身。笑咩喎？笑到咁。哇，係，多謝阿石，呢單嘢真係問下阿 Justin。Justin 睇到好開心喎，點搞先呢單嘢？即係一定要問我㗎嘛？呢啲係嘛？梗係啦。我就覺得咁嘅阿石啊，好平穩啊，一貫你嘅作風。咁但係咧就，我覺得開頭對我哋男人嘅 meaning 係好好㗎，即係你講過一堆嘢。咁同埋就你之前係好 dark 㗎嘛嗰件事，但係之後又輕鬆翻咧，呢個係好唔錯嘅。
咁同埋就係叻仔喎，識得揾啲咁有話題嘅女仔去做你啲女主角喎嚇。 Rihanna 用嚟做純情喎。係啊，呢啲又 OK 喎。同埋咧，我就覺得飲酒嗰啲 shot 咧係好靚嘅，即係你 handheld 嗰度轉嚟轉去攝影嗰度。師嘅功勞。係啦，嗰個係好靚。同埋另外就係最尾你個 meaning 係好似攞咗份禮物翻屋企拆咁啊，係嘛？係啊，我相信最好嘅禮物就係揾到我中意嘅女仔咯。係，但係呢度我要扣少分嘅，因為我懷疑你公器私用。都擺到明係㗎啦。 OK 嘅，又話套衫太長咁樣樣係嘛？好啊，喂，咁啊睇下姜嶺樂有咩講啊？喂，抽晒水啊你係嘛？冇，我為創作而家。哦，我明嘅。咁樣都會鼓勵到好多人創作嘅，係咪？小花咧，小花俾啲意見啦。其實如果我係你，我唔知咧，我頭先咧一路睇到中間，我已經有啲怕醜㗎啦。我已經覺得哇，好放得開，好放得開啊！真係你知咩咁樣唔啱㗎？你激勵咗小花嘅潛質，佢下一套戲咧，下一個 YouTube 嘅片，佢就會揾好多唔同嘅男神同佢拍㗎啦。即係例如你啊、Justin 啊嗰啲係嘛？係啦，又要錫啊，又要唔知做咩咁㗎啦，係。咁啊精彩啦，到時。喂，係曳啊你 Isaac，好曳啊！我好乖㗎。我覺得你如果下次要揾演員，最好唔好自己演翻，最好今次要自己做主角。即係揾我會係好啲。係，我覺得即係錫你啊嘛！我覺得個角色如果我做係比較。但係女主角係我喎。咁就會顯得你唔識揀女主角啦。如果你我可唔可以講笑，即係認真講條片咧？其實我覺得開頭嘅 montage 咧，你一開始聖誕老人行嚟行去嗰個位咧，我覺得多餘咗。Unless 嗰個位係可以 highlight 到你之前講嗰樣你嗰個投訴啊，你話投訴女人係點樣對男人嗰樣嘢。如果嗰個 montage 可以交代到咧，得可以有。但係如果冇嘅話，我覺得就會多咗啦。同埋錄 VO 嘅時候，心底話嘗試揾一個靜啲嘅地方去錄，因為我已經分唔開幾時係現場，幾時係你心底話，呢一樣嘢好緊要嘅，係啦。阿姜嶺係咪好似仲未講完？仲有補充？幾多評判爭住去評喎？今次我想講點解鳳牆咁樣？雖然我屋企鳳牆都係爛，但係點解你可以揾鳳咁嘅牆污糟嘅鳳牆？有質感啊嘛。有質感。創作嚟㗎，但係咧，我想講咧，值得一讚嘅咧係你嘅字幕。你嘅字幕係3條片之中咧做得最好嘅，同埋我見到仲有呢個中英對照。我冇細心去留意嗰啲英文，但係係靚嘅，成個感覺係有微電影嘅感覺。其實都係 Google Translate 嘅啫。喂，好啊，唔該晒各位評審，喂，唔該晒，多謝各位，可以落去坐啦。好啦，咁啊，呢個時候評審應該即係將你嘅分數都應該都俾晒分，可以交俾大會啦。而觀眾咧手上面咧係有張飛嘅係嘛？揮動嚟睇下先，係咪有啊？係啦，等我都攞我張飛出嚟先。咁呢張飛咧，咁啊睇到啦。咁呢張飛咧有頭先3位最強嘅 creator， 佢哋嘅3個嘅嘜頭喺上面嘅。咁咧你哋咧將你投票俾佢嘅話咧，你就將佢搣落嚟，就放入去我哋嘅箱嗰度。其他2個就自己帶翻埋攞翻屋企，明唔明白？係將你投俾佢嘅嗰位朋友放落去箱裡面啊！冇搞錯啊 ！OK， 好啦，咁啊，我哋係有人係有專人有個箱收集嘅係嘛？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可以即係大家計緊分嘅時候咧，我哋請翻3位 creator 上台先。咁咧即係過去2個月咧，你哋即係辛苦啦。咁咧就有啲禮物送俾你哋嘅，送3個咧 Monster 嘅耳筒送俾你哋，好唔好啊？正嘅啦，嚟啊嚟啊嚟啊！表現得興奮啲。哇！發達！哇！好啦，影張相先啊，大家啊，嚟啦。咁翻去你哋平時咧。即係剪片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嚟聽住啦。多謝晒，好多謝晒 Monster 嘅贊助嘅。好啦，咁咧，不如你哋互相即係點評下大家嘅作品，好唔好啊？
即係講下其他兩位嘅作品咁樣啦。咦，浩南拍晒咪啊，浩南先啦。咁我話講緊 Isaac 先啦，Isaac 嗰條片咧就我睇得好開心嘅，咁尤其是嘴嗰度啦，咁啊好多男性嘅慾望都釋放晒出嚟嘅，好好嘅嗰度做得。你撕開佢嗰個質素咧，然後嘴佢真係好正。好啊，Isaac 咧？咁我覺得浩南嗰個作品咧就剪接凌厲啦，人強馬壯啦，同埋笑之中又有啲意思，真係幾好幾好。多謝你。咁巴魯，但係你哋讚人好似唔係好真心咁樣嘅，你多謝人又好似有啲火咁樣嘅。多謝你。好，講埋巴魯，巴魯咧，我覺得有啲驚喜嘅，因為我覺得佢畫火柴配嗰個音樂嗰個 moment 咧，嗰個意境好 surprise 啊！即係我起雞皮嗰下好有 feel，真係。多謝你。同埋我覺得佢剪接比我諗，即係想像中進步咗好多，因為佢之前佢啲作品就少啲剪嘅，即係通常對住畫面自己講，即係冇諗過佢做到咁。多謝。好中意，好中意。俾啲掌聲三位先，三位都係好強嘅 creator 嚟嘅。好啦，咁啊請三位咧即係帶住你哋嘅耳筒落去坐一陣先啦，即刻拆嚟睇下咯。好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即係大會就要計分㗎，咁啊我哋咧就即係今日就請咗咧一位評審咧就嚟幫我哋咧唱首歌仔，係邊個啊？點解你哋咩都知嘅？係咪睇晒我份稿㗎？小花今日唱咩歌啊？講唔講得㗎？一陣話俾大家聽。好啊，咁啊，因為我哋唔知佢唱咩歌㗎，好神秘嘅今日。咁啊，交俾你咯，將呢度，俾啲掌聲，小花。Hi， 大家好，我係小花。俾啲聲嚟聽下先好唔好啊？啊！我想問下大家係咪都睇 YouTube 㗎？係咩話？但係你男仔嚟過，你淨係睇我個 YouTube， 你好濃妝係咪？你今日好，其實咧今日咧我好想講好多嘢，因為其實經歷咗呢2個幾禮拜啦，陪住呢10個參賽者一齊嚟到西九龍中心嚟到決賽，我覺得佢哋10個都進步咗好多。唔好話我做評審，其實我喺佢哋身上我學咗好多嘢。浩南嘅無厘頭啦，巴魯嘅可愛真摯啦，同埋 Isaac 嘅認真，好多謝佢哋，亦都令我上咗一課。喺今日其實我哋評判之一咧有一個係 Tonic 嘅恒仔。想當初點解我會喺 YouTube 度開始拍片，完全係因為我聽咗佢一隻歌，入邊有一句歌詞就講到最尾怕咩冇結果，起碼我做過。咁我希望呢一句都可以話俾大家聽。如果你想拍片，你想做任何嘢嘅話，唔好怕，只要做咗先算啦。起碼第日唔會後悔啊嘛！送俾大家 TONICK。多謝。舊時讀書讀死搏，會考攞隻 A， 到會考取消將術攝喺茶幾。第時買車買樓買完就供到嘔，用條命供一個爛兜。世界要我做嘅嘢實在太多，唔跟就錯，我做我自己好過。1 2 3 4， 傻得夠快活有課熱血錯又怕咩禍？我唔信個世界冇嘢難到我，就算傻好過原地原天匿喺屋企齋 hea 白過，到最尾怕咩冇結果？起碼我做過。我冇乜點練啊！第日個孫問我係邊一個，我唔會 O 嘴冇嘢講。阿爺我蠢過叻過戇居
個世界冇嘢難到我，就算傻，好過原地原天匿喺屋企齋 hea 八卦，到最尾怕咩冇結果。我哋一齊唱呢句好冇啊？1、2、3，起碼我做過。Sorry 啊，因為咧，琴晚先至喺台灣翻嚟咧，真係冇乜點練過，希望大家唔好見怪啦。其實呢一隻歌都係想話俾大家聽咧，你唔好笑我，都係想話俾大家聽咧。最緊要就係要做過，老咗先至唔會後悔。多謝。晒小花，多謝晒 ，thank you， 好唔好聽啊？俾多啲掌聲先得啊！好，到我唱啦，跟住，咪講下笑啫，講下笑啫。好啦，咁啊，喂，今次咧比賽嘅結果咧，應該差唔多就過嚟噶啦，係咪？咁啊，講下今次嘅評分嘅方法先啦。網上 social media 咧係佔咗60% 嘅，現場我哋嘅評審佔咗20%，artist 嘅評審3位佔咗10%。現場觀眾即係你哋啊，佔咗10%，加埋係咪100%啊？梗係啦。好啦，我哋請翻3位最強嘅 creator 上台啦。有請阿浩南、白魯、Isaac。經過咗2個月嘅努力同埋奮鬥，10萬蚊嘅現金獎。同埋電影嘅演出機會，到底係花落誰家呢？喺公佈結果之前呢，我哋有個少少嘅安排俾3位嘅。你哋事前唔知嘅喎？拉票，唔知啊？梗係唔係拉票啦？嗱，其實今日咧準備咗2張支票嘅，未寫銀碼嘅。OK， 咁啊睇下啦，即係有個機會俾你哋揀。點樣揀呢？你贏咗。你可以揀咧，分啲錢俾第2名嘅朋友，等佢咧唔會咧兩手空空翻去嘅。當然你可以唔分啦，你都可以淨係分1蚊都得嘅，或者你同佢5對分亦都得，9-1都得。你贏咗你俾9，人哋自己要1都得。如果你咁慷慨嘅話，冇乜所謂嘅。即係話晒，大家識咗咁耐係嘛？經咗2個月，有冇啲感情先？大家都梗係有啦，有嘅係嘛？咁如果係咁嘅話，即係睇下善長人翁，大家即係點樣啦？逐個白撈先啦嘛，白撈。即係如果你得到冠軍嘅話，你願唔願意去將你嘅獎金分啲俾第2名呢？願意。咁你願意點分法呢？點分法就睇下。而家要答㗎啦。10萬蚊，你會點樣分？唔係問下先，問下分埋你俾第3名得唔得㗎？唔得，淨係俾第2名啫。嗱，家姐就嗌唔好分喎。分幾多？俾啲分佢。俾啲零食物語嘅 coupon 佢。好啊，好啊，我咁決定。唔分係嘛？白佬分啲啲咯。分，你望下媽咪先喎。分。OK，媽咪話 OK。係啊，分。唔係媽咪話唔好啊，唔係 OK。分一定分幾？分幾多啊？分10萬蚊，分幾多？如果你攞冠軍嘅話，我9佢1啦。好，1萬蚊，慷慨。家姐有啲肉痛，我睇到個樣。流緊血，流緊血。好啦，你又點？我好憎佢哋嘅。咁啊，同你一樣啦，9-1大你少少啦，大你1蚊啦。好啊，好啊，好。真係1蚊啊？係啊。大佢1蚊。大佢1蚊，101蚊。係啦。哦，即係浩，估唔到，我以為浩南會唔分，浩南都幾好人，俾掌聲浩南先。喂，點解我冇掌聲啊？俾啲掌聲，唔好意思，俾啲掌聲我先。Isaac，你點啊？得2張咋？
嚇？可唔可以10張啊？10個參賽者分晒啊！我都想啊！你自己再賺10個10萬翻嚟。喂，冇所謂㗎，你咪自己再寫咯。你分你大會唔俾你，喂大會唔俾你分俾第3名啫，你自己可以分啲俾第3名㗎。咁又可唔可以啊？冇得阻止佢㗎嘛。係啊。係喎。評判嗰啲4張嗰度。係咪先？佢哋咁辛苦係嘛？咁多個星期去幫你哋，咁點先？你講到第2名先啦。5-5啦，交到個朋友一齊揾錢啦，係咪先？多個戰友喎，多個戰友喎，係咪先？我都如果你真係贏咗，我都戥你唔抵啊！即係明明自己攞10萬蚊噶嘛，突然間雙冠軍係咪開心啲啊？咁啊係喎！喂，咁如果俾你冠軍抵啲喎，咁樣好似件事開心啲喎，咁樣又好啦，睇睇。好啦，未嘅，好啦，未有結果嘅，因為咧即係分數太多啊，不如啦講一講，即係今次成個拍攝，你哋嗱同幾位我哋幾位嘅評審，佢哋喺 YouTube 上面嘅影片，即係多標到都嚇死人㗎啦，係咪先？係咪啊？現場朋友係啊嘛。冇錯。係啦，同佢哋嘅交往，你哋喺今次學到啲咩嘢咧？喺佢哋身上，不如逐個講講好嘛？我先係嘛，咁啊喺各位評判身上學到拍片嘅節奏啊，點樣執個 look 啊，同埋點樣講嘢都係好犀利嘅你哋，咁啊佢開始引我哋笑啦，咁佢哋咧就無時無刻咧都可以抄到啲嘢俾觀眾睇，覺得好犀利嘅，咁唔使抄嘅，直頭已經係笑料嚟㗎啦，咁啊你講啦。係啦，我就係同4位評判相處咗咁多個禮拜咧，都覺得佢哋好 nice 嘅，即係佢哋會其實係有鼓勵到我嘅，因為由一開始嗰時我係冇乜自信啦，到而家其實都唔係多咗好多，但係咧由一開始完全唔講嘢啊嘛，但係評判都會鼓勵我咯，咁呢一樣嘢係好感激。我都見到係當初你都係比較少啲慢熱啲嘅個人，即係唔係好似阿浩南咁樣，見到個個都擒住佢咁樣嘅。係啊，我唔似浩南。即係係啦，咁所以我見到你嘅即係進步都好大。Isaac 其實開頭咧我都好怕出鏡嘅，因為我自己個 YouTube channel 咧都係戴面具嘅。但係你就驚出鏡，但係唔怕錫。慢慢進步咗，係咪好快啊？進步咗好多啊！你咁樣大躍進啊，係。一路咁多集，阿評判就俾意見我，咁啊慢慢改善咁樣，非常好。學到啲咩啊？咁即係喺個石嗰度。學到一啲感覺。係咯，感覺。好啊，咁咧其實佢3位咧，即係可以即係講下佢哋嘅背景喎。因為咧，其實3位裏面有2位咧，本身都係 YouTuber 嚟嘅。咁啊喺網上面咧，即係阿浩南啦，同埋阿Balu啦，都係喺網上面好多人訂閱嘅。阿Balu，你個 channel 有幾多人訂閱你啊 ？YouTube 4萬幾啫，4萬幾。哇，犀利！俾啲掌聲佢先。因為佢唔係話空手而嚟嘅，即係本身佢已經係好多人訂閱嘅。阿浩南咧，我話60零到啦，咁啊今朝早可能已經係70㗎啦，咁啊70咩？70萬？70個到啦。70個。咁啊認真嘅，我而家有6萬個訂閱嘅。哇！嗌多次，俾幾多錢請啊？呢啲？咁啊，而阿 Isaac 本身就唔係 YouTuber 嚟嘅，有百零個幾個月。但係 Isaac 本身就又好似係都係有從事即係電影嘅工作係嘛？即係做啲講唔講得㗎？剪接咁樣樣嘅係嘛？喂，咁好啦，即係有個人神神秘秘拍我膊頭，俾啲嘢我咁係咩嚟啊？哦，喂，有分數咯喎！好啦，報分嘅時間啦，好緊張啊！喂，俾氣氛嚟先啦，係咪好想睇啊？我特登唔睇㗎啦。首先講下第3名。第3名嘅 social media 17.08分，加評判23
10.46分，再加現場總共第3名嘅得分係40.54分。呢一位朋友係阿 Sir。好，多謝多謝。第2名冠軍啊，直接冠軍啊，好啊，直接冠軍。冠軍喺網上面嘅得分31.7分，現場28.91分，總共60.61分。佢係好啦，張貴龍，佢係嗌名，好啦，眾望所歸，好啦，多謝多謝。而白鹿嘅得分總分係52.38分嘅，可唔可以唔恭喜晒3位！再俾多啲熱烈嘅掌聲去祝福佢哋好嘛？西非你啊，冠軍！好啦，香港最強 Creator 新秀戰2014最強 Creator 嘅得主就係浩南，要舉晒手啊！浩南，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咧頒發咧呢2張支票俾第1同埋第2名啦。佢哋，我相信佢哋會請 Ice 食飯嘅。1萬唔請㗎啦。先頒俾亞軍阿白鹿先，好唔好啊？白鹿接受你嘅9,900，唔係101蚊，101蚊單數嘅，好意頭啊呢個。好意頭，係咁1啊！恭喜晒白鹿，恭喜晒！好啦，跟住到阿浩南接受我哋評審頒俾佢嘅89,999蚊嘅支票，恭喜晒！恭喜晒！好啦，跟住咧，我哋有請攞住啊，係啊，攞住啊！喂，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有請3位嘅星級評審，黃宗堯 BB、張建聲 BB 同埋欣怡 BB 一齊嚟頒呢一個2015年嘅電影演出嘅合約咯。我哋可以褪過少少啊！好啦，呢一個合約咧，我哋咧就係頒俾浩南 BB 嘅，恭喜晒！哇，今日哇，好啦，大家影張相先啊！恭喜晒阿浩南 BB 啦，眾望所歸啊！一路啊，浩南 BB 喺網上面嗰個點擊率咧都比較高啲嘅。好啦，呢個時候我哋全個台一齊影翻張大合照啦，好唔好啊？嚟啦！我同其他評審一齊去影張相啊！好啦，我哋影咗呢張先，跟住我哋先再請其他 creator 上台一齊再影啊！恭喜晒咁多位！好啦。特別鳴謝咧 Dimple.TV、中國3D 數碼娛樂有限公司、江本、全港2、Balance 清熱飲同埋清江明目飲、零食物語、Monster、遵理同埋 Brito Academic 嘅，多謝晒 ，thank you。咁我哋咧我哋一齊請埋其他嘅Dimple.TV 嘅 YouTuber 啦，包括咗阿大 J 啦、阿軒啦。KC 啦、5億啦、J 風啦、Ken 啦、Line Up 啦，點 J 風係話 J 風好出名啊！邊個係 J 風啊？揮下手先。喂 J 風，喂，Amy 啦、點啦，馬 Michael 啦，一齊同埋我哋其他嗰幾位嘅 YouTuber
一齊參加過嘅最後10強嘅 YouTuber，我哋一齊上嚟啦！嚟一齊上嚟影張相啦！嚟啦，唔好怕醜啦！好啦，咁我哋有請啊，我哋嘅贊助江本同埋全港熱咧，都一齊上嚟啊，分享呢份喜悅嘅。Thank you， 多謝晒。我哋一齊喺台上面咧影張大合照啦。呢啲時間咧又要推埋個蛋糕出嚟先。因為多謝 Pandora 呢個蛋糕啊。好啦，喂，咁啊後生嗰啲啊前啲啊，即係我啦。好啦，我哋一齊咧就影張大合照嘅，係呢邊呢邊。好多謝晒今日喺現場啊嚟到支持嘅朋友啊，咁記得咧繼續咧上翻去 Timbo.TV 嘅 YouTube channel 咧去 subscribe 佢哋啊，同埋啊上去啊。喂，我哋興奮啲係咪，影張？多謝晒，多謝晒嗱，個別啊，開心嘅嘢唔好俾佢停，一人揸住碌炮先，唔好講笑。嗱，唔好周圍射啊 ，Justin， 向天啊！好啦，大家係咪已經揸住咗碌炮啦？學識咗點開未啊？都學識啦係嘛？好啦，呢啲嘢要問江本先知道嘅你。好嚟，準備。好，喂，我唔使啦，我冇手啦。好嚟，3、2、1，試啦！下一個 season 最強 creator。出年我哋再見啦！多謝晒咁多位現場嘅觀眾，多謝晒，多謝晒每一位參賽嘅朋友。好啦，我哋一陣攞個蛋糕後面，哎呀，切咗佢啦！多謝晒咁多位，多謝晒 ，thank you， 多謝晒 ，thank you。嗱，想影嗰啲 fans 想影合照嗰啲，自己個別啊，自己去圍啦。下年再見啦！出年啊，希望現場今日嚟睇嘅朋友，幫我爆埋啲碌。現場有嚟睇嘅朋友，希望出年見到你哋去參加呢個最強 creator 嘅比賽啊！希望更加多朋友拍多啲唔同嘅有創意嘅短片，繼續放翻上網啊！多謝晒各位，多謝，拜拜，拜拜。